嚟啦 ！Metal Build 新作 Force Impulse Gundam，雖然都算係 Gundam Seed 系列嘅機體啊，不過咧就唔係 Freedom 啊，唔係 Strike 啦，仲要有得分下睇咁樣咧，當然就要入手啦。唔講咁多廢話啦，快啲開箱先。唔係話想潑佢冷水啊，但係喺而家畫面面前咧，你就咁睇啊，你又未感覺到個 size 嘅時候咧，成件事冇咗個發泡膠兜咧，係咪即刻好似開緊一隻 Metal Robot 雲咁樣嘅感覺咧？但係實際上有冇發泡膠兜咧，就好唔影響把玩嘅。咁佢一嚟咧就已經係一個分體嘅狀態啦，所以就變咗大家咧都一定係會經歷一次咧合體嘅過程㗎啦。第二版咧就主要係佢嘅背包啦，同埋就係把對艦刀 Excalibur。第三版當然就係個地台同埋支架啦。咁今次嘅透明支架咧都佔咗一定嘅空間啊！我哋先嚟玩下個地台先啦。咁今次咧就有一個咁樣嘅圓形配件啦，你會睇到佢係有分前後嘅。咁呢一邊咧就係握翻落去個地台嘅呢一邊啦，咁就可以 lock 得死啦。分咗體嘅4個部分咧，各自都要加一個配件，就係用嚟咧配合個支架嚟到去 display 嘅。上半身用嘅呢一個配件咧，就裝咗喺個透明支架上面先。說明書上面咧就將呢4塊透明支架咧就編咗做 A、B、C、D 嘅。咁其實好簡單嘅啫，最大嗰塊就係 A， 最細嗰塊就係 D。你就可以自由咁擺放呢4個部分啦。咁同埋嗰個角度咧係可以自己微調嘅。不過微調得嚟咧都有少少局限嘅。咁就因為腳嘅呢個部分真係有啲重量啊。咁同埋真係叫做伸出咗個台座嘅咁樣嘅一個距離啦。所以喺你 set 緊呢個 display 嘅過程啦，如果嗰個 balance 攞得唔好咧，喂就會咁樣啦。咁就將身體同埋腳嘅部分盡量靠翻中間啲，就會安全啦。但係其實今次咧點都要讚一讚 Bandai 嘅。你諗下，如果佢再俾翻呢一類透明支架你，咁啊基本上真係擺唔到頭先嗰個 display 㗎啦。逐個分體嘅部分睇一睇啦。Core Splendor 咧，咁就係呢一架嘅核戰機啦。不過咧，今次係冇整到個起落架俾你嘅，連外加嘅都冇啊。咁呢個位有少少偷雞啦。咁其實就講真係要玩咧，又未必真係成日會裝落去嘅。但係喺劇中又真係出現過㗎嘛。咁所以就可能好執着嘅朋友就會覺得，喂，即係做漏咗啲嘢喎咁啦。都唔知係唔係 Metal Build 嘅第一位駕駛員啦。咁今次咧係會見到隱約一個飛鳥真啦，佢哋嗰個嘅頭盔咁樣嘅一個形態喺度啦。機翼下邊呢一支象徵式嘅飛彈咧都有做翻，同埋 booster 嘅部分咧主要都係會用翻呢一隻金色嘅。上半身就係 Trash Fire 啦。咁其實就都係勁簡單嘅一個變形啦。主要就係對手咧整咗做一個有少少似超人死光嗰個咁樣嘅 L 字咁樣樣啦。咁都係啦，佢就冇任何嘢咧去即係叫做咁樣嚟到去 display 嘅。如果你真係想叫做擺得靚仔啲咧，都係要靠頭先嗰個咁樣嘅 stand 嚟到去 support 佢噶啦。下半身就係 Leg Fire， 頭先都講過啦，佢就係最重嘅部分，因為咧好多關節位啦，甚至乎腳嘅呢一個 booster 咧都係合金嚟嘅。咁所以就真係有一定嘅重量啊！反翻轉嚟睇咧，咁啊呢一個就係頭先加落去嘅一個支架用嘅配件啦。最後呢一個就係 Force Silhouette 嘅裝備啊！咁前面呢一個算係無人機駕駛艙咁樣嘅部分啦。咁喺 Metal Build 嘅演繹之下咧，即係做咗多少少魔改啦，多咗啲黑線啊、線條咁樣嘅位置咧，咁就令到成個外形咧係靚仔咗好多 ，booster 唔算好多嘅，咁入邊就都有少少金色嘅一啲上色啦。而家就先合體做 Impulse Gundam啊，咁就將呢支飛彈咧先攞走啊，咁同劇中一樣啦，然之後就收埋對翼，再反翻呢一個機頭嘅部分啦，呢兩隻翼咧都收翻埋。咁如果你話你懶啦，唔想拆走粒飛彈，又或者驚佢整唔見啊，keep 住裝喺度嚟到合體咁得唔得咧？其實係得嘅，基本上就真係冇話會點樣阻礙到佢個合體啦，同埋就係都唔會影響到個外形嘅，除非你喺
後邊睇你會見到有2粒飛彈仔突出嚟咯。上半身嘅變形咧，即係如果逐個步驟同大家講咧，好似有少少侮辱咗大家智慧咁啊！因為佢個變形真係勁簡單啦。咁啊，將隻手反翻落嚟啦，主要就係呢一個位啦，佢個手踭嘅關節啊，呢度有個咁樣嘅件咧，可以咁樣掀起啦。然之後咧，先至將隻手臂反過嚟，咁啊，再將對手咧拍翻入去，再將胸前呢一個甲咧變翻做咁樣，就已經搞掂啦。下半身嘅變形啦，咁要將呢一個件啊咁樣反落嚟啦。咁但係其實呢個位咧，佢係遇到好悶嘅。如果要還原翻好似頭先咁咧，咁就有機會咧喺呢個反出嚟嘅過程咧，就會揩到呢一個後裙甲啦。咁呢個位要留意一下嘅。然之後對腳咧，我哋將個腳掌反翻正常先啦。咁呢一個位咧，就要將佢慢慢拉翻直。咁同埋膝頭嘅裝甲就要咁樣啦。去到咁樣嘅位置之後咧，就要將佢向入邊推一推，咁就會即係叫做 lock 翻住呢一個位噶啦。合體嚟講就冇得好似動畫咁咧，將架核戰機就裝喺下半身，然之後先至合個上半身落去。因為主要咧，佢就係靠個上半身嚟到 lock 住架核戰機嘅，咁樣套咗落去啦。然之後見到有2個合金嘅接榫位啊，咁就係將個下半身套埋落去。Impulse Gundam 就完成啦。首先想講下咧，就係佢今次胸前呢一個類似排氣口嘅位置咧，嗰個造型係比較特別嘅。因為之前好多 Impulse Gundam咧，嗰個胸口呢個位置咧，佢係做得比較細少少啦，同埋好似淨係得一個黑色嘅窿咁樣，又或者甚至乎咧，好似有2個 cover 咧遮擋住呢一個排氣口咁樣樣嘅。咁但係今次咧就完全係露晒出嚟啦，就係一個黑金色咁樣嘅一個排氣口嘅細節嘅。咁所以個處理咧或者個設計嚟講咧，今次係都幾唔同嘅。頭部嚟講都係好有 Metal Build 自己嘅一套演繹啊。咁同之前其他嘅 Impulse Gundam咧，我都覺得係好唔同啊。而阿 Marking 嚟講咧都幾清晰啊，就算右邊膊頭呢啲細節啊，都仲係睇得到。胸口上邊咧都有一啲嘅細緻嘅擬印啊。另外要講下就係佢呢種淺藍色嘅上色咧，係喺唔同角度之下咧會呈現唔同嘅顏色嘅。咁有啲位就會見到紫紫地啦。去到某啲角度咧，先至會變翻淺藍色嘅一個金屬色咁樣。膝頭部分咧都有露翻一啲合金關節啦，嗰啲嘅合金出嚟。喺而家咁樣 Impulse Gundam 嘅狀態之下咧，個頭頂嘅高度啊，大概就係19 cm。即刻裝埋 Force Silhouette 嘅裝備入去啦，咁就將呢一個無人機嘅部分咧拉出嚟啦。如果你想收翻呢個接駁位咧，係可以咁樣收埋嘅。咁而個背包咧，就先將個激光劍嘅位置咧調整翻佢啦，對翼調整個靚啲嘅角度，咁同埋下邊呢個 booster 咧就向下喐少少。Impulse Gundam 嘅背面啊，核戰機呢個位咧有個小 cover 可以打開，咁然之後就係用晒呢3個嘅接駁嘅點啦，咁就去裝翻呢一個背包落去啦。接駁咗之後咧，我唔會形容佢係超緊嘅。咁其實呢一個接榫位咧，你唔會覺得佢有一個 click 位咁樣嘅，即係純粹就係篤住咁樣樣，所以就叫做係 OK 啦。即係又唔會話好容易跌出嚟嘅，但係你要掹走佢咧都輕鬆嘅。而家你就見到我咧係將對翼咧剪開晒啦。咁喺咁嘅狀態之下咧，出奇地佢又幾穩陣喎，又唔至於話真係個重心厚得好緊要喎。可能因為今次個腳掌咧冇做到好似之前啲 Gundam Seed 嘅機體咁樣啦，勁幼啊、勁尖咁樣樣啦，咁所以就變咗企得都幾穩陣。同埋呢個時候咧就剪開埋個盾啦，咁就上下咁樣拉出啦，然之後側邊仲有2塊件可以咁樣打開。Force Impulse Gundam 就完成啦。裝埋個背包之後咧，我哋試下佢可動啦。咁頭部咧去到45度角左右咧，你會覺得係
頂一頂住噶啦。咁主要就係後邊嗰個後尾枕咧，呢一個位啊，會頂住咗個領嘅嗰個合金位啦。向上有咁樣嘅幅度，向下都有少少啦。手臂咁樣轉咧係冇乜太大問題嘅。咁當然後邊呢個背包會有啲嘢頂住啦，但係都完全可以理解啦。如果就咁水平睇，即係手咧，都已經可以去到咁樣嘅角度噶啦。當然咧，你都可以即係叫做出茅招啦，拉出咗呢一個變形需要嘅一個關節咧，咁嚟到當一個 butterfly joint 咁嚟到去用嘅。隻手就可以做到咁樣嘅 angle 啦。咁如果呢個時候睇隻手咧，仲可以去多少少嘅角度添嘅。呢一個位置咧就有個水平轉嘅，但係哇，暫時嚟講咧都有啲緊嘅，真係要用啲力咧先至扭得喐佢。咁手臂接合晒就去到好大嘅幅度啊！前邊呢一 part 咧，佢有個咁樣嘅水平轉啦，當然都係同佢個變形有少少關係嘅。咁但係都可以用嚟，當你有陣時個盾咧想去前邊啊、側邊啊、後邊嘅時候咧，你都可以喐呢個位嚟到去做啦。拳頭咧就係例牌 Metal Build 嘅呢一隻關節啦。咁佢呢一度咧都可以有個咁樣少少嘅可動啦。咁其實都係因為變形嘅需要嘅。去到條腰咧都可以做到少少向前彎曲嘅幅度啊。向後就好少嘅啫，但係都真係唔好用太多力，因為咧你屈得太大力咧，就會成個身都扯埋出嚟㗎啦。咁左右咧佢都喐到少少嘅。其實呢個左右咧就係靠下邊白色呢一個位啦，即係佢嘅下半身啦，同埋嗰個合金件咧嚟做呢一個咁嘅動作嘅。當你咁樣去側腰嗰陣時咧，其實對於入邊嘅核戰機嚟講咧係完全冇影響嘅，佢係參與唔到呢一個嘅動作嘅。咁所以應該就唔會話即係對架核戰機有啲乜嘢嘅好大嘅影響啦。咁轉腰咧都可以有大概40至45度左右啦。裙甲啊就係可以咁樣嚟到去揭起啦。咁呢一塊咧係可以咁樣向外反開添嘅。揭起晒之後咧，可以見到佢嘅髖關節啦，就係成個都係合金件嚟嘅。踢腳嗰陣時，哇！呢個位真係非常之咁緊啊，可以去到咁樣嘅角度啦。然之後個水平轉咧就有少少可以咁樣，因為其實去到內八字嘅時候咧，就會有啲干涉嘅會頂住嘅。咁抹到去最外面啦，佢係可以去到咁嘅幅度嘅。不過真係有啲緊啦。咁而屈曲晒隻腳咧都可以接合到咁樣啦。呢一度咧膝頭關節有少少嘅連動啦。最後就係個腳掌啦。咁嗰個接地咧都有幾大嘅幅度啊！左右都咁樣啦。咁當然可以咁樣蹬直隻腳啦，係變形嘅需要啦。去到個背包啦，咁呢一個 booster 咧都有一個咁樣嘅可動幅度啦，同埋就係可以有咁樣嘅角度微調。上面隻翼咧就可以有呢個咁樣嘅水平轉，咁樣向上接，呢隻翼咁樣接，咁同埋呢一度可以咁樣接。仲有一樣咧，就係佢呢個位咧都可以向下反嘅。咁如果係空間有限嘅朋友咧，咁啊可以考慮咁樣收納晒隻翼咧嚟到去企啦。補完多少少啦，就係頭先講話唔拆飛彈嚟到合體嘅話咧，咁嗰個狀態就會係咁樣啦。其實個可動上咧都冇乜太大影響嘅，你會見到呢個位置真係叫做啱啱好收到呢粒飛彈嘅。咁左右轉嗰啲就冇特別影響，向前彎腰啊更加冇影響啦。所以呢個方案咧其實係真係可以用得下嘅。武器之一就有呢把 Floating Razor。
咁就可以收咗喺個側裙夾入邊啊。咁同埋都叫做有啲偏咧，就係叫做 lock 住佢啦，攞出嚟就可以將佢剪開。其中一樣射擊武器咧，就係一開頭已經見到㗎啦，呢支 Beam Rifle 啊。第二樣咧就係佢嘅胸前嘅火神炮啊，都叫有啊。然後當然會有激光劍，當然最霸氣嘅咧就係呢把對攬刀啦。咁佢有一個展開嘅設計嘅，呢一個位可以咁樣拉開啦，同埋就係最前邊呢一個位都可以拉開嘅。咁就可以去到咁長啦。手柄嘅部分咧都可以咁樣拉開少少咧，就方便你套個手型入去。頭先唔同嘅展開程度咧，就可以用翻相對應嘅 effect 件啊。咁當然我就好膚淺，我用最勁嗰個。槍同埋對艦刀咧，唔用嘅時候都可以裝喺個側裙夾啦，又或者係後裙夾嗰一度啊。好啦，咁之前突擊高達嗰啲嘅背包有冇機會同今次呢一隻 Impulse 嚟到去共用呢？應該都幾肯定就唔得噶啦，因為嗰啲背包嘅接榫位係完全唔同設計嘅。又或者有冇機會變成呢個 Destiny Impulse 咧？嗱，暫時嚟講係真係唔得啦，即係除非佢將呢個核戰機嘅部分咧，改咗做另外一嚿嘢，有一個接榫係啱啱好可以裝到落 Destiny 嘅呢個背包嘅話咧，咁就應該得啦。我諗呢個機會唔係冇啦。今次 Metal Build 呢一隻 Force Impulse Gundam啊，整體個發揮我覺得都算係幾唔錯啦。配色方面我都幾中意嘅，同埋好彩地咧就係個變形啦，冇做到一啲好簡單複雜化嘅設計啊。整體個關節個鬆緊度咧都 OK 嘅，唯一都係一個手腕嘅呢個關節咧。咁因為始終係一條柱啊嘅嗰種形式啦，咁所以咧去到某啲咁樣嘅水平嘅角度咧，佢就好容易會自己垂落嚟啦。整體嚟講咧，我都唔覺得佢有好多嘅缺點啊。咁同埋就係佢係雲限嘅產品啦，所以咧你係要靠電競咧，又或者係而家喺街嗰度衝演咧，先至可以叫做買得到啊。買得到亦都未必會係一個好好嘅價錢啦。唔心急嘅朋友就當然可以等下啦。今次咧我哋又玩住咁多先啦，下次再見啊！